依家嘅時間係5:52，倒水咁早嘅5:52。6:3嚟到機場，我哋任性嘅一個行為。呢條片係任何嘢都未發生，已經使咗5000蚊，就係機票同埋租車。希望大家俾個 like 先，留個言先，話俾我聽你中意睇狐狸。同埋大家話中意睇我哋離開大阪去玩啊嘛，呢條係嚟㗎。7:05，而家出發去仙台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y 哥。大家好 Yan，我哋而家嚟到仙台啊！而家我哋去緊呢個宮城縣嘅，大家都知啦，我哋去睇狐狸啦。咁事緣咧，點解會發生件咁可愛嘅事咧？我哋重演一次我哋2日前嘅對話，你先。我想睇狐狸喎，去咯，又係宮城喎，行咯。係好突然嘅。跟住然後咧，阿英應承得太快咧，我都點解會咁嘅咧？跟住但係點解我哋係想睇狐狸咧？其實我一直都想去嘅。咁大家即係雖然我呢個咁不羈嘅外形啦，但係好明顯我係中意動物㗎啦，我自己都養狗。收到嘅資訊咧，狐狸係好臭嘅，即係臭狐咧。其實件事真係狐狸嚟嘅，狐狸係一個好臭嘅動物嚟嘅。咁但係咧，而家係呢個阿 Yan 啊首次體驗到呢個花粉症。咁然後咧，我而家係好嚴重嘅狀態啦。我哋個鼻咧係好有問題。到底花粉症嘅鼻捱唔捱得個狐臭咧？我都想驗證下呢件事。呢條片嘅目的就係咁樣，係啊。同埋而家係冇得抱喎，真係齋睇咯。同埋佢4月1咧就係會休館㗎啦。係。咁我哋依一刻係3月28，所以係標緊尾會。然後我哋今朝7點幾飛過嚟啦，8點幾到啦。我哋今晚就走㗎啦。係我哋今晚8點幾啊！呢條片咧10萬英咧就走唔甩㗎啦。係講緊係冇講過喎，呢條片乜嘢都冇喎，純粹嘅就係拍俾大家睇開心，好冇？好，留言好冇？好，讚好好冇？可以。OK。大家知點解我哋越嚟越肥啦？有啲擔心。およそ700メートル先、目的地周辺です。啱啱冇收到音。700米後到目的地。攀山涉水啦，我都係不吐不快。頭先嗰個麵真係好難食，佢係一個掛羊頭賣狗肉嘅二郎系拉麵。我係唔得二郎系嘅，真係好唔得啊！唉，算啦，講到呢度唔講。好啊，前面我哋前方就見到，係要轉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狐狸村，但係點解係星星嚟嘅出嚟嘅喎？佢話佢係狐狸村嘅守護神。No selfie stick 喎，我哋呢支棍係咪要收翻埋？但係縮翻短啲試下咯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好臭啊！真係，好臭喎，好臭，臭到有啲大鑊喎。哇！有啲想嘔啊！而家。咁我哋個花粉症症狀唔算好嚴重啫喎。我而家要聞住隻戒指喎，嗰啲粉味。哇！好臭啊！但係真係好多我睇。佢哋好似即係冇扁嘢，但係好似垃圾咁樣周圍瞓。無啦啦啲有隻咁樣嘅。之前係咪咁嘅？都係咁嘅。但係好得意喎！哇！大家，有啲弓鼻添喎。眼看人打交呢樣，打到埋嚟咯。但係好得意喎！真係好臭嘅，你食咗？我知啊。你驚唔驚咧？其實就走埋嚟，都驚㗎。因為佢係一次柴犬，所以我冇乜感覺。我哋呢個測試係入到嚟嘅第1分鐘已經失敗㗎咯。係啊，好臭啊呢度。想走咯喎。開始好啲，開始慣你陣味。頭先有啲刺鼻，誒屙屎。屙尿。我好臭啊！好臭啊！
哇！頭先我哋喺門口撞到個觀眾，跟住佢同我哋提示佢話好臭啊，入邊小心啲啦。哇！飆晒眼水啊！好臭啊！臭到有啲攻鼻啊，係有攻擊性嘅臭嚟啊！好臭啊！點解要玩自己咧？係唔應該咁衝動嘅。係啊，我係覺得好 Q 嘅，我而家都覺得好 Q 嘅，但係真係好臭嚟。好刺激性嗰種臭啊，係好刺鼻啊！佢係好 firm 喎，你一摸佢100% 會噬你喎。佢哋全部都係冬眠狀態，呢啲肯定到唔得。同埋呢個味咧，我解釋到，即係我可以俾個大家想像係滑沙邊撈雞屎。總之好刺鼻，但係跟住然後嗰啲排泄物味係好刺激性嘅，係原來發現係習慣唔到嘅嗰個味係。頭先我哋一入門口咧，我哋啱啱 miss 咗有得摸狐狸、有得抱狐狸嗰個環節，就係朝早11點同埋一陣晏晝2點。而家係幾點啊？12點。我覺得我哋捱唔到2點。點樣查到2點啊，大佬？呢度吸煙區都冇喎。有啲擔心呢條片啦，而家可能係我哋近年來好撚臭，可能係我哋近年來少有嘅唔到10分鐘嘅片啦。哇！好撚臭！呢度有好多陷阱。哇！佢嗰度係宿舍啊，嗰啲狐狸宿舍，應該係嗰度啲屎傳出嚟嘅。哇！好撚臭！我哋猜輸咗行。好啊，一盆火。哦，包住攞住部機啊，影住自己。哇！嗰度有隻白色喎。呢度10個臭，你有俾幾個臭啊？9分咗。如果呢度唔臭，你覺得你會唔會推薦咧？你會唔會覺得幾有趣咧？幾廿蚊咁樣睇啲香港睇唔到嘅動物，唔會有趣啊？唔會。我冇你咁中意動物，我都未到討厭嘅，但係我冇乜興趣。同埋咧，一定捱唔到2點㗎。我呢度電話都收唔到。我想走啊！而家都好臭啊！呢度。我哋入咗嚟幾耐？10分鐘。咁上下。3幕差啲嘔出嚟啊，大佬！係真係好難頂。係好難受，係有啲似整蠱 game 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哋自己攞嚟㗎，呢個係。哇！個鼻好唔舒服啊！而家。你覺得呢條片會唔會有觀眾留言話好撚 hea？應該會，但係冇心啊，捱唔住真係。我承認，我哋承認我哋係廢。心意係有嘅，即刻來嗰度。喺我好似出名嘢喎，我哋都知道臭嘅，諗住個鼻而家唔係好掂，諗住去一探究竟，點知原來個鼻唔係好掂，都覺得好臭。我諗冬天好啲嘅，即係如果啲大便啊、小便喺一個凍啲嘅環境咧，嗰啲味道嘅氣味嘅傳播冇咁高嘅。應該係爆炸級數㗎啦。而家係10幾度㗎啦，已經冇晒雪嘅。因為平時我之前睇其他人嚟拍片咧，係呢度係白色㗎。我諗大家冬天嚟可能會好少少，不過冬天嚟就少少揸車，因為山路嚟呢個上。定係揾下附近有冇咩Outlet嗰啲啊？上車先咯。好啊，好臭啊呢度。真係揾到個Outlet喎。
係咯，唔係都唔知咩做。因為我哋 check 咗改唔到機票，所以而家要揾嘢做，捱到去4-5點，慢慢摁入機場。懷疑都係冇嘢買嘅，不過 OK。睇下都好嘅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仙台三井歐力，我有少少目標嘅，因為我之前咧將我啲舊嗰啲波鞋咧全部都買走晒，咁我有啲想揾翻對波鞋嚟着。同埋啱啱講起咧，我哋即係今次呢個狐狸之行咧，學到一個新嘅詞語，即係可能你講啲嘢好臭，你話係咪屎咁臭啊？係咪屁咁臭啊？唔係，而家最臭係咪狐狸咁臭啊？係咪臭狐咁臭啊？係啊，臭狐都係冇狐狸咁臭，狐狸真係臭，真心臭。係。我哋睇下呢度有冇嘢買到啦。好似有啲廢喎。去廁所先。好啊。日本嘅 Outlet 係無論你喺邊個地方嘅 Outlet 咧，入邊啲品牌都係幾乎一樣，係好神奇。同 Eon 一樣咯。我冇乜特別乜嘢嘢想買，完全沒有。咁啊，上去睇下咯，上去睇下啲波鞋。有冇着過登陸 SB 啊？好似有，細個好似有。我細個呢度幾靚，一睇就以為好舒服啊！但係我細個着咧係呢度好硬噶嘛。係啊，呢個位咯。係同好硬嘅。但呢樣色 OK，本身都冇乜期望，但係喺冇乜期望底下，我都有啲失望，就代表我好撚失望。我會將我嘅希望放喺呢一間 Beams，佢都冇嘢好睇嘅話就完結㗎啦。我懷疑係三井出錢俾佢哋喺度開鋪，冇可能交租嘅呢度，交唔到租㗎。心已死。我其實見到佢呢度有間 brand off 嘅，呢個係最後一根稻草。係啊，佢唔係一個購物嘅店嚟，係一個買嘢嘅店。哦，我哋呢度邊完啦，我精神啲。我哋邊完啦。仙台好玩，狐狸好香，呢個 Outlet 好多嘢買，好正。咁如果你喺仙台有啲咩覺得好好嘅經驗，話俾我哋聽，因為我哋咧應該都會有機會咧會嚟多次開心之旅嘅，希望。咁啊，我哋就去機場啦。我哋而家落咗地幾多個鐘？6個鐘。我哋決定收皮啦。我哋真係有機會再翻嚟咩？都應該有機會嘅。啊，都係嘅，凡事都有可能。係啊，分享都唔好意思講啦。咁就讚好、訂閱、留言啦。再見。好無謂，寫咗10萬嘢，我真係覺得好無謂。天海哭的聲音。